落單所有靚女299。嗱，我覺得阿媽呢隻黑色超靚，嗱開胸度外套款着翻又得啦，跟住之後扣晒紐着又得啦，同埋我覺得佢個黑色咧做翻呢啲立體花係超靚勁出嘅，佢係全件，嗱睇一睇佢係全件都係，同埋下面做翻 A 拉，跟住呢度專登做翻兩浸。大家睇唔睇到？呢度做翻兩浸嘅 lace 效果。嗱，呢個係黑色，嗱推介大家黑色。我仲有呢個白色，嗱白色米色呢個就清啲，全立體花。嗱我呢個咧專登咧就扣晒紐俾大家睇。係啦，襯翻牛仔褲款啊，襯翻我呢啲白色嘅裙仔着翻。阿媽就襯翻黑色嘅裙仔着翻，專登做翻立體嘅花花。胸係44，長度22，本身459，而家係299。Y11 胸係41，長度19，529，而家折咗42啦。灰色撞黃色，咁啊撞翻呢個白色嘅 lace 裙仔着翻都得。呢個係灰色，灰撞黃啊！呢個仲有30%着帽。Y11 嘅 B+1。係紅色嚟啦，呢隻係紅撞呢個藍啊，佢呢隻紅咧唔係鮮紅，係棗紅，係高級嘅紅啊！呢個係貴婦紅啊！呢一個佢就係，同埋呢隻紅咧，你就算咧你嗰啲節慶日啊着都可以啊！呢一個係我覺得同埋呢個咧新年咧聖誕着唔會話好俗啊！呢個一啲都唔係高級紅啊！我都覺得呢隻係高級紅啊！好，跟住之後再嚟你呢隻，我覺得呢隻其實幾日系喎，灰杏色，灰杏色 Y11C 係啦，係啦。呢一個就灰杏再加粉藍咁樣樣嘅呢一個，係啦，跟住有兩個真袋嘅，咁啊撞翻你。如果好似咧，你之後咧再凍啲咧，襯啲高領 lace 啊咁樣樣着都幾好睇。胸係41，長19，差唔大嘅，可以睇睇呢個灰撞黃，跟住阿媽呢個紅色撞藍色，灰杏咁樣。我覺得呢隻色幾特別，撞翻粉色，杏色呢個係啦，杏色。咁呢個咧係30% 羊毛成分啊，佢有少少閃冰冰嘅，佢呢個有少少金色線撞咗喺嗰個小香風上面。佢呢個仲要羊毛30%，跟住咧佢灰咧係做翻呢個橙杏色啦，再加綠色嘅，所以成件事咧係望到好高級嘅感覺㗎。佢呢一個翻工着都 OK。呢一個係 P 粉獨家，即係我哋校長獨家㗎啦，全香港都冇得賣。Y22，胸係42至到44，跟住長度係20，479折咗379。A 係藍色 ，B 係粉紅色。이거는 투칼라다。兩個顏色，藍色係做咗賣啦，因為咧呢個咧佢有台灣客人有賣嘅，但係香港係未出過街。我哋第一個出街之餘，仲要係獨家，同埋佢腳位下邊有 lace 嘅呢一個係，呢件係藍色。咁佢呢個特別就係啲乜啦？呢個專登做翻藍色立體嘅 lace，跟住兩浸啦，收翻身收翻。呢度做翻兩浸樣啊，兩浸效果收翻個型嘅。嗱，我知嘢有料到啊！跟住之後，你有冇啲 lace 花幾靚？係咪好同嗱可以嗱可以扣晒紐啦，係啊，各位 lace，跟住可以咧開胸度外套款着翻都得。下面呢個 lace 位都好靚啊！做完一批就冇㗎啦，所以呢個係數量有限，賣完即止。이것도哇！呢 lace 好難睇啊！呢個 이것도 2단가 못 나와。일반 자수랑佢同一般啲刺繡唔同，係貴嘅刺繡啊，同埋你望到係好立體啊，仲好似蹦蹦網咁樣樣嘅呢個立體花呢個 lace 啦，佢入邊咧仲有做內腳位咧，佢做咗呢一個咁樣樣波浪紋嘅呢個係側邊就做翻嗰個粒粒雪紡嘅，同埋咧你手袖位咧，你係咪都去做翻橡筋啦、橡筋袖啦，跟住然之後咧做翻呢個嗰個薄身雪紡係好薄嘅呢一個雪紡，香港凍啲就咁加件褸再着就 O K 啦。嗱，呢一件真係平時最平都要299，今日係啊，再跳樓俾大家，好靚啊佢呢個。呢件 Y04 A 係粉紅色，跟住 B 咧係米色啦。佢個立體 lace，佢呢個係帶少少毛毛喎，毛毛 lace 咁樣嗰啲質地嚟嘅，有內裏。跟住呢度做咗咁樣 lace 邊啦，lace 花邊，咁樣蝴蝶結嘅 ，casual 襯翻牛仔褲都得。如果咧粉紅色咧撞翻呢一個米色嘅嗰條褲咁樣着都好好睇，好靚啊呢件。米色最受歡迎啊！嗱，呢一個咧校長落埋俾大家，嗱正常係309嘅，嗱呢一刻落單279，叮，校長萬歲！